從來唔係話啲乜嘢對外公開啊咁樣嗰啲嘢嚟嘅。佢仲講明有好多條件㗎。係咯。首先你唔可以掂，第二你唔好望住佢，唔好同佢哋講嘢，唔好同佢哋交流，唔好嘗試同佢哋影相，千祈唔好同佢有眼神。總之，在200公尺轉左。而家俾呢班咁嘅人搞到咧 ，exactly 唔應該做嗰啲咧，佢哋係做到齊晒嘅。喺嗰度搞招魂啊，喺嗰度同佢哋傾偈啊，攞個鏡頭影住佢啊，又影 selfie 啊，咁樣好似驚死冇人知咁樣。佢話呢啲嘢其實佢哋有冇諗過有幾危險㗎？佢個孫咧出嚟講，即係而家你哋所做嘅嘢咧，基本上就係違反晒我外公外婆佢哋嘅原意。而家變咗而家公轉咗錢銀方面有瓜葛，我外公外婆都唔係咁諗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有好多人就講